香港人細個時候都聽過芭比，但係到底有幾多人係玩過嘅咧？今日喪嘟男就要喪嘟芭比，要睇下有幾多人真係玩過佢。有冇玩過芭比？冇玩過芭比，俾你試玩下。嚟啊！梗係唔得。Hello， 兩位，想問你一個問題㗎，唔該。想問你一個問題㗎，有冇試過玩芭比㗎你？有。有試過玩啊？咁而家你可唔可以玩下俾我睇下？買啲衫俾佢咯。買啲衫俾佢。芭比係點樣聲㗎？我想問。我係芭比。哦，原來係咁樣嘅。小姐啊，我想問你有冇玩過芭比啊？因為我見你新裝束同芭比一模一樣咁滯。咁你細個有冇玩過芭比先？有。點玩啊？不如你試下玩啦。而家摸下佢啊，哇錫下佢嗰啲。錫下佢？點樣錫下佢啊？你細路仔咁，你梗係會咁樣錫下佢㗎啦。係咪啊？即係玩啊咁。大個有冇玩得仲？哎呀，佢哋就會而家成日話我個樣似芭比，所以叫我叫芭比。你叫芭比，原來就係原來你係芭比啊？唔係啩？我想問下啦，芭比係點樣聲嘅咧？可唔可以示範嚟聽下咧？嚟啊！嚇！嚟啊！我係芭比啊，靚唔靚啊？O 唔 OK 啊？中唔中意啊？中意啊！Just do it。